靚姐，你喺邊度嚟㗎？香港九龍啊！我上個星期做左眼，今日做右眼。今日感覺如何啊？今次覺得比較上仲更加舒服咯。咁之前係覺得眼睛蒙查查咧，仲係咩原因啊？我白內障，咁我個深度近視啊，咁我已經配唔到眼鏡啊。我其實喺香港睇咗3個，我睇第3個就叫我話唔使咁快做，可以唔做住。咁我咪又拖咗年幾咯。咁但係我覺得我真係我睇唔到嘢啦，唔到。咁隱形眼鏡去到咧2000度啦，1400度啦。我本來800度、900度噶嘛，哇！去到咁樣係要2000，佢眼鏡嗰個都話。你都應該係要去做咯，冇眼鏡做可以新俾你做。其實我諗住上嚟做檢驗，都唔點話咩期待，但我又冇諗到做完個檢驗之後啊，咁快又已經可以幫我治療到我白內障啊、深度近視啊咁。醫生嘅手術佢哋都做得真係好細緻，我係好清醒嘅。做嘅時候清醒。係㗎，我係知道佢哋係啊，佢哋係真係好好做㗎。所以你咁開心，唔係因為前後一個對比。係啊，醫生又好，服務又好，價錢又好，同埋事後做完之後嘅護理都好好啊。咁佢哋同埋你哋真係好方便啊，都可以有車到。你做專車嚟？係啦，就算我都唔使坐專車，都好方便地鐵。即係住得呢度住得方便又舒服啊！舒服，好舒服。啊，同埋呢度事實啦，我體驗到啲儀器係先進咯，服務都係好好，真嘅，我都意料唔到咯。咁好開心啊！翻去同我啲歌友傾咯，我話即係要分享咯，我話哇好好咯，好正咯咁樣咯。事實有好，服務又有，點解唔係事啊？係咪先？咁同我呢1個禮拜做完之後，翻去都係好 OK 咯。